因為咧佢成日都係每隻啲肌肉係揦住有問題。鄧李維掟翻啲波出去，費沙呢個波咧交失咗㗎，咁睇下啦，望一望後。拜能得6尺高㗎咋，迪奧呢個波咧加埋去內線咧，根本咧輕而易舉啊，呃你咧。無奇咯，拜林咁啊，地波亦都係啦，呢個決定咧就好曳啊，交得。啲啦，咁啊都可以同咧金州勇士隊咧，即係啊打成咁，因為金州勇士隊亦都班球員咧都係漫不經心啦嚇。哦，多謝呢個馬利安話一個咧就係43-39。暫時咧係作客嘅鳳凰城太陽領先嘅。迪奧交翻過嚟，馬利安。幾乎咧，因為呢個 Keep and Go 俾得靚喎，馬利安亦都用咗左手咧就係上籃。星期都係 highlight 嚟。跟住呢邊亦都有 Keep and Go 啦，俾到馬利安。同樣地咧，主要就係馬利安咧喺停空能力好高啊！頭先個波係全憑佢可以停得耐喺高空。頭先鳳凰城嘅進攻犯規啦，所以個 turnover 啦，但係呢一度咧又加失多。馬利安、鄧李維、李察臣空晒喎今次，咁但係咧呢個波咧個 set 得唔係咁理想啊！咁即刻加翻出嚟，馬利安埋到去呢個波啦，射與唔射之間咁樣，好似覺得有少少。佢哋咧鳳凰城開始入波就即係射得準之後咧。一俾個鳳凰城回防咧，呢個勇士隊就完全攞唔到分啦。而家就兵敗如山倒，係慣運球啊，平時運球就由拿樹運㗎，係嘛？堅嘅呢隊白衫嘅金州勇士。我加翻出嚟外圍。咁啊，反而咧呢一度咧又得好輕鬆嘅就係馬利安，仲有咧呢個科奧啦，亦都係平時咧上好多籃板，亦都係今日咧冇上陣，就好難怪啦。金州勇士隊今日咧佢哋嗰啲籃板啊咁差。好啦，今日真係都有機會咧，打咁少時間都起碼攞25分嘅。人都夾擊，猜翻出去外圍，製造 open look 俾馬利安入個3分球。咁啊呢一度咧搏埋 N 季嘅3分球命中率，同埋今季嘅比較，今季咧比以往咧進步咗好多嘅。好啦，侯斯俾人壓翻落嚟，但係馬利安攞翻呢下咧俾佢哋入咗㗎。真係呢個侯斯啊，係啦。但係幾乎咧俾佢偷到，不過侯斯咧避過咗，咁就入埋。呢個侯斯真係緊啊！嚟到而家啦，佢都打咗成接近30分鐘。即係兩岸嘅大城市咧，呢兩個大城市黐埋一齊嘅。佢哋真係嗰啲球迷咧喺籃球咧就係以前佢哋嘅60年代嘅隊長 Elgin Baylor。馬利安揾啲另嘅左手咧攞翻嚟。馬利安，我呢度咧搏到佢犯規入。呢個馬利安嘅。馬利安，我頭先啊搏埋個罰球。萬公莫利教練咧就喜歡咧就係佢打波嗰個幾信任呢個艾利斯，咁但係可惜咧就艾利斯而家仲有好多方面都需要改進啦。頭先講咧交波。5分啫。今季金州勇士之前3場都輸晒咧，俾鳳凰城啦。鳳凰城終於咧未能夠咧就係取得勝利㗎。結果咧係。